經過咗9年，依家係1936年嘅夏天，格羅威爾國已經逐漸改變。依家每一家人喺夜晚，佢都會鎖上大門。唔係小城入邊真係有小偷，而係大家都聽講話有小偷。喺呢個地方對格羅威爾國非常重要，佢坐落喺一個山坡上面，一個多風嘅山坡，時常有太陽、月亮、星星喺度照住。哇！一個咁美麗嘅地方，漫山遍野都係月桂樹同埋紫丁香。呢個新嘅墓地，呢位係你哋嘅好朋友吉太太，嗰位蘇太太。你哋仲記得嘛？參加婚禮嗰陣間啊，佢唔知幾開心啊！大家都帶住非常沉重嘅心情，將親屬葬喺呢個山上面，然後隨着時間嘅推移，晴朗天、落雨天、落雪天。等大家嘅旅程結束之後，我哋亦都會到呢個咁美麗嘅地方嚟。呢啲事情大家都知道，每一個人都確實知道，有啲嘢係永遠存在嘅，而呢啲嘢又同我哋人類有關。5000年嚟嘅偉人一直係咁話俾我哋聽。喺人類嘅內心嘅深處，先至可以揾到呢種不朽嘅東西。但係人們在時常將佢哋忘記得一乾二淨。我哋都明白，死人對於我哋生人嘅興趣唔會維持得好耐㗎，慢慢咁。佢哋就會忘記呢個世界，忘記在生時期有過嘅野心，享受過嘅快樂，忍受過嘅痛苦，亦忘記咗自己愛過嘅人。佢哋與世隔絕啦，冇錯，係與世隔絕啦。佢哋對格羅威爾國同埋一山人所發生嘅事情，亦就慢慢咁漠不關心。一陣佢哋要講嘅話，或者會傷害到大家嘅感情，但係事實的確又係咁樣，喺人世間認為非常重要嘅嘢，喺呢度都無足輕重。請問，當記憶嘅本體已經喪失，留翻落嚟啊，仲有咩價值呢？佢係邊個？係我心腹。咩病死啊？係難產死嘅。我都幾乎唔記得啦。人生就係咁可怕又可愛。我始終都中意呢首聖詩，早就渴望佢哋唱呢首聖詩。聖詩真係。你哋好嗎？佢哋走啦，你休息下啦。自從我好似已經過咗好幾千年、好幾萬年，爸爸仲記得我中意嗰首聖詩啊！奶奶啊，喬治同我將個農場打理得好好啊！你未見過咁好嘅地方㗎。農場？你唔記得啦，奶奶你。
喬治有冇同你道謝過啊？對喬治嚟講，如果冇咗我，個農場就會唔同晒㗎啦。佢冇同我道謝過，在生嘅人唔係好了解我哋，係唔係啊？一啲都唔了解，無知。喬治有冇同你道歉過？冇，佢哋好似被困住喺個盒仔入面，係唔係啊？我覺得自己好似同佢哋分別咗超過1000年。今晚我個仔喺卡爾特爾太太嗰度過夜啊！佢有冇同你道別啊？冇啊，奶奶啊！到咩時候我先唔再掛住佢哋？到幾時我先會忘記佢哋？咁一定冇同你道愛啦。都冇，我知道。睇下辦完事啦，佢哋要走啦。你忍耐下啦。老爺，將我啲花攞俾你啊！佢生得好似喬治啊！奶奶啊，我從來都唔知道，原來在生嘅人係咁煩惱嘅。佢哋一直生活喺黑暗嘅日子咁無知，從早到晚淨係知道煩惱。我一生人嘅生活就只有吉醫生最了解。頭先我諗起我哋個農場，諗起我個仔坐喺我大髀上邊，個感覺真係好真實㗎。奶奶啊，我哋可唔可以翻返去以前嗰度，同在生嘅人一齊過生活㗎？我可唔可以翻返去以前嗰度過日子㗎？係啊，有人就係咁樣試過，但係好快佢哋翻咗嚟啦。唔好去，去咗會同你所諗嘅完全唔一樣。你唔係單止喺度過生活，而且你仲可以睇到自己係點樣過生活㗎。真嘅？係啊，嗱，當你睇到嘢嘅時候，世人唔會明白嘅嘢，你都會明白。仲有啊，將嚟嘅結果同埋將嚟嘅發生嘅事情，你都會知道晒。唔好翻去，去咗你會唔開心。但係無論點，我一定要揾呢個開心嘅日子翻去。咁係好無知、無聊、盲目。咁樣結咗婚之後唔得，生咗仔之後又唔得，至少我可以揀一個自己嘅生日啦。我揀我12歲嘅生日。哦，好啊，嗱，咁就係1920年12月12號係禮拜日啊。咁我哋由天光頭開始。你仲記唔記得錯？連續落咗好多日雪喎。太陽出嚟啦！呢度係大街啊！係啊，依家就係1920年，離開依家足有16個年頭啦。我細個嘅時候，小城就係咁樣噶啦，我都差啲唔記得啦。佢哋喺唔喺屋企啊？喺度咧，你媽咪依家落嚟煮早餐啦！嚟，媽媽，我喺呢度啊！